作字。我哋要作字好晒啲嘢先可以出發啊！厚搭搭。呢疊文件厚搭搭咁，唔知幾時先睇得晒。見飯。聽日得閒嘅話，我哋出嚟見飯啦。散餐。我哋今日食散餐算啦，唔食套餐。有血性。佢真係好有血性，為咗朋友可以兩肋插刀。好力。佢好力，搬得起個大雪櫃㗎。撈唔起。佢喺香港撈唔起，決定返大陸發展。